記住，想睇下有咩變化咧。所以點解我都會做翻。都完全關於即係社會其他人仲記唔記得啊之類，你好係你個人嘅事。係，因為社會啲人咧點睇咧，其實冇人知㗎啦。即係依家咁樣嘅氣氛之下咧，啲人唔會點講心底嘅説話。即係無論講緊一啲好政府啱聽或者政府唔啱聽嘅嘢，都未必係佢心底話，即係呢個事實。咁所以我哋都好難衡量究竟依家嗰個即係社會上普遍啲人仲會唔會懷念《蘋果日報》咧？我都唔敢講。對你個人嚟講咧，我對我個人嚟講咧，就即係頭先睇到棵荔枝樹咧，有少少聯想啊！即係我真係失禮，我喺度做咗超過20年咧，依家先知原來我哋停車場嗰度有個荔枝樹，我生咗啲荔枝。咁但係香港嘅荔枝樹大家都知咩事，就係好耐之前有人種咗。以前曾經好多可能一啲村民啊，都好依賴，特登種啲荔枝樹出嚟，都好依賴佢哋，即係會食佢哋啊，可能有經濟嘅價值啦。咁但係依家咧，所有你香港見到嘅荔枝樹咧，都9成9都唔係種嚟食，即係可能已經好似流浪牛咁樣，已經俾人即係廢置咗。不過佢都繼續生落去，即係佢自己有即係自生自滅緊咁解。即係好似有呢啲咁樣嘅聯想咁樣咯。即係好似依家個蘋果日報或者某啲同事可能個狀況都係咁上下，係咪太遠咧？講得唔緊要啊，寫到嘅。咁呢1-2年咧，咪開始都有記者陸續俾滋擾啊，跟住又騷擾屋企人啊，你對呢件事有冇任何comment？因為以前咧真係做緊記者嘅時候，都寫某啲地方、某啲國家嗰啲新聞咧，都間唔中會聽到嗰啲政府如果即係發出一啲批判嘅聲音咧，就會俾一啲所謂國家機器對付咁樣，咁又唔意外嘅。咁但係亦都有啲惋惜嘅，因為有啲同事因為咁樣，或者有啲行家因為咁樣就被迫放棄。即係可能佢係本身係好有天分啊咁樣嘅，即係或者起碼有經驗啦。即係成個行業或者某一啲報社栽培咗佢哋幾年咁樣，突然間因為咁樣就即係離開咗，咁啊令到一個行業又損失咗一啲有經驗或者有即係有實力嘅行家咁。只能夠講到邊。咁如果係對未來嚟緊仲做緊記者或者嚟緊做緊呢一行嘅人咧，你有冇啲咩係？呢個不斷有人問我喎，阿邦都問過我。我初頭咧就好決絕話，大佬唔好搞啦！尤其是啱啱蘋果啊、立場啊執晒笠嘅時候，哇！你仲捧人去死，你自己都唔敢做。但係依家咧見到都仲有啲人係會即係走入呢一行咧，我又覺得即係你冇理由抹殺人哋嗰個即係嗰團火，同埋可能真係都仲需要呢啲真正嘅記者咧，去到喺一個非常之狹窄嘅空間裏邊，去到反映一啲民意咁樣，即係我嘅睇法就係咁。講得今年同我呢度咧，附近蘋果附近有乜變化？係咪多啲草啊？係啊，啲樹再長高咗咯，係啊。就冇佢有咩變化？最大變化就係頭先我講嗰棵荔枝樹，咁都冇乜係啊，冇啦。其他即係如果客觀睇個外貌都差唔多，係。但係個蘋果好似再剝落咗少少係咪？即係嗰啲顏色再脫色咗少少，因為嗰個 logo 嗰個。人生境有冇啲咩？你講我啊？係啊。因為始終好多年啦，所以都即係依家其實個心就比較在意於嗰啲同事，即係喺裏邊嗰啲同事。即係因為都嚟緊年尾，可能係一個幾關鍵嘅時刻啦。即係幾耐先出得翻嚟，咁會比較受呢啲嘅判決啊嗰啲影響咯。係因為都等到即係真係等咗好多年，所以你話好強烈嘅感覺又冇。
該晒。費都好多蚊。